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Faria，幾多歲？今年21歲，結咗婚未啊？我未結婚，想唔想去香港？我想去香港。好啊，你介紹下你自己。好啊，先生太太你哋好，我叫 Faria，今年21歲，我未結婚，我係位教徒，我之前做過係內容2年，我識講少少廣東話，我學過少少最中國上口時，正雞、正腰、正蛋、炒水、煲不足煲湯。我學過點樣照顧女傭嘅好事，帶公公婆婆去廁所，幫公公婆婆換衫，幫公公婆婆沖涼。我學過點樣照顧細路仔好事，幫佢哋沖涼，同佢哋玩，帶佢哋返學。我學過點樣照顧 BB 好事，餵 BB 飲奶，幫 BB 沖涼，幫 BB 換尿片。我中意寵物，我學過點樣照顧兔仔、貓仔同埋狗。我好想去香港做嘢，因為我想賺到啲錢。我一定會勤力、老實同埋聽話。希望先生太太請我做工，多謝晒，喺香港見，拜拜。